志成大主教，今日同各位分享嘅一個福音嘅事工，係我有感動大家去做嘅。有一年嘅學校假期呢，我喺倫敦度度過。咁我通常呢就會去到呢個倫敦嘅海德公園嗰度傳講福音，用呢個辨道學同到地方到呢個海德公園嘅人去辯駁、去理論基督徒嘅真理、基督嘅真理。咁有一日，我有一個好重嘅感動，我心裏邊有一個好嚴重嘅感動，就係要去到呢個海德公園度傳講福音。我就唔知道去到究竟有啲咩特別嘅福音工作要做嘅，但係我信靠聖靈嘅帶領，我就去啦。嗰日好奇怪，去到嘅時候呢，雖然同時喺海德公園有好多事情發生，但係我離遠見到人海之中有一個人，有一個西人企喺樹，好似好迷茫，唔知做乜，佢喺度找尋一啲嘢。咁我就上前去同佢傾談，問佢係想點樣呢？佢就講其實佢係信耶穌嘅，但係佢就唔知應該點樣可以信多啲。佢想找尋多啲嘅真理，但係又唔識點樣睇聖經。咁所以呢，佢就嚟到海德公園度去尋找一啲答案，聽人哋講一啲嘢。咁神就俾咗我呢個機會去同佢傳講福音，信耶穌，睇聖經。聖經係點樣可以睇？我哋點樣可以相信耶穌？去慢慢去研讀呢個聖經，去尋找佢嘅真理。咁我哋就好愉快咁樣講咗一個下午啦。我嘅感動就係神唔係淨係一味好大喜功，要帶人哋去救好多人，要同好多人講嘢。即使係人海裏面嘅一個人，一個小子，神都冇忽略佢。喺適當嘅時候、適當嘅環境，神會帶最美好嘅事情同埋人去到呢一個人嗰處，去佢嘅身邊去幫助佢。即使係好似完全冇人關心你，完全嘅周圍嘅人都同你對敵都好咧，神會帶到適當嘅用人去到佢嘅身邊，去到你嘅身邊去幫助你。所以呢個事工俾我嘅感動就係神冇撇下任何一個人，一個小子。我哋做嘅事工唔係一定要對好多人，好大喜功要搞到好大，我就只有兢兢業業信靠神去做應該做嘅事工。即使係對一個人做嘅事工，都係神嘅事工，係美好嘅。願主祝福各位，願主為各位安排道路，去為人去傳福音。即使係一個人都唔放棄，都為佢講神嘅美好，主嘅福音。阿門。